上集我阿拉同埋 Alan 何宏軒帶咗大家去 Camden Market， 今集係時候帶大家點樣用半價食好嘢啦！介紹大家用一個手機 App Open Table， 類似英國版嘅 OpenRice 啦。有咗佢，周街上網都訂到台，仲有好多餐廳都有半價添啊！一於試下呢間 Palm Court 啦。嚟到呢間法國餐廳咁有情調，又有音樂助興，仲有燭光晚餐添，成件事 cheap 得嚟又 grand， 想扮下上流社會都可以咁樣做㗎。一個餐10零磅，半價都係幾磅一餐咋，係咪好抵呢？用 Open Table 梗係用手機版啦，咁就周街上網都可以揾到好嘢食啦。呢間鋪頭特別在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有好多個人俾個 review 嘅 Open Table 裏面2400幾個度啦，而且有好多個人都俾咗5星嘅喎。最緊要咧就係半價抵啊！我好味啊！個魚湯咧，佢有魚渣喺入邊嘅咯。唔係佢係嗰啲生菜魚肉嗰啲攪碎咗，再溝水嘅魚嚟嘅，就係呢隻味。跟住 Open Table 嚟嗌嘢食，唔識睇餐牌都唔使驚啦。又跌嘢。我哋發現咗，我哋去每一間餐廳咧，英國每一間餐廳咧，佢哋都會打爛杯碟啊，跌嘢㗎啦。提大家，一般 Open Table 有半價優惠嘅，都只係食物，酒水係另外計㗎。食扒前整翻個前菜先，劈草就咪得㗎。係半碟嘅。我塊牛扒就嗌咗 mushroom ketchup。Alan 試下你嗰隻醬先。哦，又打玻璃啦！喺商業區入面有一間好古舊、富有英倫特色嘅酒吧，夠晒情調啊！最緊要就係半價㗎，整翻個靚湯先。喂 Alan， 我哋啲嘢咁快又嚟咗啦喎！呢個咩嚟㗎喂 Coffee shop 嚟啦，你嗰個。我呢個係豬嚟嘅，哇太香啊嘛！做咩事啲啊？好啊！喂，你又試我呢個喂？一人2份甜品都唔係好過分啫，每人都係10幾磅埋單啫。我哋呢間餐廳咧都係由 Open Table 嗰度揾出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今餐咧都係有半價啦。Chicken kebab 呢度係好食啲之餘咧，仲係乾淨好多添咯。因為我之前去重慶打食完就有肚痛，即係食印度嘢咧都係用手食開心啲嘅，我覺得。唔係好辣，但係真係好辣。大家明白我講咩？係咪金句王上身？唔係好辣，但係都幾辣。Alan， 我講個秘密俾你知啊，其實我嘅偶像就係 JM 啦。哇，呢間餐廳真係好抵啊！原價呢塊 pork 咧就16 pounds， 而家折實咗呢只8 pounds 咋，係咪好抵呢？抵就食多幾塊啦。好多時啊，真係我唔講大話，你知啊。呢度啲牛扒都好多肉汁㗎 ，medium rare， 啱好啊！想玩轉歐洲？3香港嘅漫遊網絡覆蓋埋波蘭、捷克、匈牙利等國家，由東歐都冇有怕啦，日費仲逐日計，啱晒識慳嘅你啊！下一集我哋又行市集啦，想知我哋去邊度？咁就唔好錯過啦！拜拜。